幸福啤牌嘅不幸。係啊，係一副好新嘅啤牌喎。如果用呢副咁新淨嘅啤牌嚟到同靜香玩潛烏龜嘅話，佢一定會好開心嘅啫。哎呀，點解你會知我諗咩嘅？你講乜嘢啊？你喺我屋企門口跌咗100yen啊，所以我攞翻嚟俾你咯。唔該你啊！一齊嚟到，我哋玩潛烏龜啊！好啊。唔見啦！到底副啤牌跌咗喺邊度咧？好啦，呢張有一對啊！哇呀！結果係我輸啊！但係我都剩翻1張喎。喂呀！對唔住啊，你痛唔痛啊？唔痛啊。奇啦！點解唔見咗張葵扇煙嘅？真係奇怪啦，頭先明明見過佢噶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，靜香。雖然撞親個額頭好痛，但係可以同靜香玩潛烏龜，真係太好啦！啊！你用咗嗰副啤牌？嗰副係叫幸福啤牌嘅法寶嚟噶。係叫幸福啤牌嘅法寶？呢一副啤牌可以自動實現物主嘅任何願望噶。原來係咁啊！咁我明白啦，即係話當我想見靜香嗰陣，就可以即刻幫我實現，真係好啊！呢個世界係冇免費午餐噶，絕對冇可能淨係得着數俾你。每實現一個願望之後，就會有張啤牌自動消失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隻葵扇煙唔見咗。原來係咁嘅。但係當願望一個一個咁樣實現，副啤牌就會一張一張咁樣消失。用晒52張之後，剩低隻竹卡嗰陣，作為之前實現願望嘅代價，所有衰運都會一次過殺到噶。講大話，係真嘅。啲咁嘅嘢，俾翻你啊！今次有咩事啊？哆啦 A 夢呢副牌，無論抌去邊度，副牌都會翻返去物主度噶。但係物主係哆啦 A 夢你喎。只要用嗰副啤牌一次，咁嗰個人就會成為新嘅物主噶啦。不過如果有人想要嘅話，係可以轉讓俾佢嘅。係咁，你快啲想要啦！我唔要啊！唔得啊！你要啦！唔要啊！你想要啦！求下你啊！唔該你啊！唔要啦！我聽到啦，你測驗又攞好差嘅分數啊嘛！你救我啊！係機會啊！喂，係野比噶。啊，好耐冇見啦！哇，好彩走得啦！乜真係值得你開心咩？點解咁講？唔該，你睇下副啤牌先啦。呢張係葵扇衫。係啊，記得頭先係隻葵扇衣冇咗啊！係因為想避開媽媽嘅願望實現咗啊嘛。我都冇要求佢實現，所以佢真係好可怕噶。咁落去，你最後都係冇辦法避開呢副啤牌噶。點算好啊？如果冇人想要嘅話，就冇辦法噶啦。喂，做乜啊？做乜兩個個樣咁爭咁嘅？其實又開番薯賣。啊！任何願望都可以實現到啊！呢副啤牌幾好喎，嚟啦，俾我啦！但係最後會剩低隻竹卡，啲衰運就唔緊要啦，俾我啦。攞去啦。Thank you。
我要甩身啦！太好啦！但係一諗到小夫嘅命運，我就覺得好心痛啦。我好想去 Paris， 我想沿住塞納河一路散步，一路作詩啊！係真嘅？好，我講俾佢聽啦。小夫啊，爹哋同我講話佢要去巴黎出差啊。吓？爹哋佢仲話會帶埋我哋一齊去啊。係真嘅？係啊。雖然真係少咗一張啤牌，但係呢副牌真係幾犀利喎。你話你要將幸福啤牌俾咗我，係咩嚟噶？呢副牌會為你實現任何嘅願望噶，每實現一個願望就減少一張牌，最後剩翻張竹卡嘅時候，衰運就會一次過咁殺埋你身啊！小夫，你呢副啤牌咁得人驚嘅，你竟然要俾我？等啊！你冷靜啲聽埋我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講嚟聽下。快啲講啊！係呢副啤牌而家仲有49張，你就盡快實現你嘅願望，然之後將佢送咗俾人就得噶啦。但係我想要嘅嘢真係有好多好多噶，我想要棒球衫啦、新 game 啦，我仲想食好多好多嘅豆沙包添。但係用得太多啤牌嘅話，之後就好可怕。唔理啦，總之有錢就得啦。胖虎啊！對唔住啊，媽媽。之前你咪執到張獎券之後，你就將佢交咗俾警察嘅。哦，原來嗰張獎券中咗獎，而且仲一直都冇失主出嚟認領添啊！我真係嘅。喺電話度始終唔可以慢慢傾，下次約出嚟見面啦。好啊，係咁嘅話好啦，再聯絡啦喎。大雄，繼續講頭先嘅事，快啲走啊！媽媽仲嬲緊啊！短時間內我都唔可以翻屋企啦。副啤牌幫我實現咗，我向佢許願，媽媽就買咗俾我啦。我都係。喂，你哋講嗰樣嘢唔通係？冇錯，就係佢啊，都係全靠呢副幸福啤牌。大家實現咗願望之後，就將嗰副啤牌送咗俾朋友啦。健仔父母買咗個吉他俾佢，春夫就有一部新嘅電腦啊。大雄啊，你點解唔講清楚俾我知啊？係咁嘅話，我冇必要咁急送俾人哋啊嘛。只不過我要去攞翻。唔好啊！我要佢令我可以翻屋企啊！唉，嗰副啤牌咧，我送咗俾阿俊啦，我俾咗油紙啦，我送咗俾阿桃啦。到底有幾多人用嗰副牌啊？唔好氣啦！副啤牌而家係咪喺你手上啊？係啊，咁俾翻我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好嘢啊！我都係咁話。吓？得翻2張，我都好擔心，唔知點算。拜拜。我唔要啦，我都係唔要啦！哇，已經係屬於你㗎啦。唔係嘛？如果真係許咗任何願望嘅話，就會剩低隻竹架。哇！有煨番薯賣。喂，咪公蛋啊！好對唔住啊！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想抌咗佢都唔得，又唔可以翻屋企喎。唉，而家我點算好啊？係喎，只要唔實現最後嘅願望就得啦。冇錯啊，只要咁就永遠都可以。大雄同我嘅媽媽。老師，
對唔住啊，大雄今次測驗又攞好低嘅分數，真係要嚴厲啲對佢至得啊！冇，我覺得你唔好太嚴厲責備佢啊，咁反而會令佢更加無心向學，咁就頭痛咯。咁樣啊？咁好啦，係咁，今次就原諒佢啦。睇嚟我而家可以翻屋企啦，咁即係話，唔通係我想翻屋企嘅願望已經俾副啤牌實現咗？哇！只係剩低隻竹卡，弊啦！所有衰運都會一次過嚟晒嘅，哆啦 A 夢！咩事啊？咁嗰個人最後會點啊？咁當然嗰個人會成為隻竹卡嘅新物主啦。雖然唔知佢係邊個啊，但係真係幾可憐啊！警方拘捕咗一名非常之唔好彩嘅搶劫慣犯。係頭先嗰個人啊！據報佢係因為唔小心踩到蕉皮跣到而跌落坑渠，幾經辛苦爬翻上嚟之後，又俾隻惡狗窮追不捨，之後想搵地方匿埋，但原來搵着警署。